各位網友大家好，嚟到5月13號12點14分啦，咁就上晝個 A 股咧係微微偏軟嘅，咁但係咧恆指就表現咧係亮麗嘅低開高走啊，咁啊補翻個大部分嘅裂口啦，咁但係後市如何咧都係兩睇嘅啫。咁啊先講呢個開波嘅時候咧，期指咧23940，咁啊好明顯咧就低開咧200幾點嘅，咁啊估佢唔到，當然係好快上翻24191啦。咁啊，同呢個即係夜期嘅裂口咧，補咗超過2/3咧，跟住咧先至有啲即係所謂奇形整固啦。咁啊，而家嚟講咧，喺低位咧就見到23876噶啦，好快就其實喺開波冇幾耐已經見到噶啦。好啦，咁啊見到呢個5分鐘圖咧就其實即係分開兩橛嘅，一橛咧就係夜期啦，另外一橛咧就係上去補翻裂口喺下邊徘徊啦。咁可以嘅解讀嘅就係話，由於咧即係大戶嚟講咧係因為知道香港股嚟講，尤其是咧即係個拆息偏低嘅，咁有個大型嘅京東準備上市，點都要維持下秩序啦。咁但係呢個維持秩序嘅假設咧就係話，美股唔會進一步大跌，如果唔係咧，就其實佢呢個都係徒勞無功㗎啦喎。嗱，咁呢個要注意啦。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小時圖啦。我哋唔要 T+1，就小時圖咧20日。咁呢個小時圖咧就首先呢條線咧就係劃分咗呢一個上升通道同呢一個上升通道嘅界別咧，琴日都講咗俾大家聽啊。呢條線咧成為一個阻力，咁而家暫時仍然係，但係咧，琴日由於跌穿咗呢一條上升通道咧，變咗而家反彈上翻嚟咧243、244度啦，就係再次成為一個新嘅阻力。所以咧，今日嚟講能夠攀升，當然係即係由跌變升，當然係好啦。但係都要睇咧，下晝能唔能夠上翻244，上唔翻嘅時候咧，其實都係沿住呢條下降通道向即係跌得多上翻嚟，頂住又再落。咁再落嘅時候咧，其實就當然啦，今日嗰個低位就係238啦，咁就要試238樓下。咁最大嘅支持就236啦。咁如果呢個236即係能夠頂得住嘅話咧，即係仍然可以係叫做咧係有得波幅，但係如果頂唔住咧，就好快就見233㗎啦。咁呢個咧就係要注意啦。整體嚟講咧，要睇翻日線圖，我哋呢度就查咗小時圖冇咁花先啦。日線圖3個月，咁正話就係話呢兩條線即係變咗3個走勢啦，一個兩個，然後第三個呢個已經係成，除非咧佢係能夠上翻第二個階段咧就好啲啦。如果唔係咧，其實就喺度十級而落嘅。咁呢度其實就當然係有一個第一個啦，第一個階段。呢度亦都有一條線可以畫到嘅咧，就係一個楔形咧收窄嘅，跟住就即係一個、兩個、三個十級而落。咁但係喺呢度嚟講嘅派發面咧，其實就喺呢度咧已經開始上升㗎啦。咁個問題就係，究竟呢個短期嘅調整咧係咪可以咧係短暫咁睇咧，都要睇進一步嘅睇法。咁T+2.5嗰個走勢亦都係麻麻㗎啦，因為呢度嚟講係講緊247咧。雖然今日係補咗裂口啊，即使下跌裂口，但係咧仍然係 T+2都係離個 T 天咧高位 T 天相當遠。咁而家聽日嚟講係關鍵嘅咧，如果慣一支黑棍落嚟咧去試233咧就恐怖㗎啦。咁但係當然啦，呢個假設都係要美股嚟講係即係繼續差嘅。咁大家要注意，如果港股能夠係因為拆息低而頂得住嘅話咧，咁調翻轉咧就美股咧其實就反而咧嗰個7568啊睇淡
納指嘅 ETF 開始就有得睇頭咯，因為見到納指已經開始連續升6日就跌嘅幅度大啲，開始有人計數啦。咁啊反而咧係對，即如果買7500睇跌港股咧，咁啊倒不如買7568啦，因為佢真係超賣得好犀利嘅。咁而家創緊，即最近都仲創緊新低啊，52週得咁啊 ETF 嚟嘅啫。咁當然啦，大家又可能係原油寶之役咧，就對 ETF 有戒心，但係其實唔能夠一中高打一條船嘅，因為原油寶嗰啲咧就係講緊咧係有負值啊，冇諗過有負值嘅原油。咁呢個恒指肯定唔會有負值啦，咁所以你打 Nasdaq 都唔會有負值啦，唔會有類似嘅情況，因為有現金交收啊，唔需要儲存嘅，所以唔能夠一概而論嘅。好啦，咁啊最後睇埋呢個周線圖。周線圖咧都係一個派發局嚟嘅，由高位派落嚟咧喺度波動，一個鐘擺效應之下波動曾經咧好似令人覺得可能係突咗個頭出嚟咧，又有啲壓力。咁整體嚟講咧都係未許樂觀啊！我自己覺得即係除而家嚟講都未到3日啦，3日內係頂得住240嘅機會係有嘅，但係又唔係真係頂得住就代表冇事啦，只係話唔會大跌就係延 defer 咗個跌勢啫。咁呢個係咪咁啊？都要稍後先知啊。咁啊總結一句咧，其實就近期嗰個波動勢咧，少做就少錯嘅。咁啊呢個唯一我可以肯定嘅事。咁啊，施仁成講到呢度先。